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。大家好，我係本土養殖 Alex， 好靚啊呢度。呢個我終於又坐翻上呢個草上邊啊！之前影結婚相又坐，今次估唔到咁親身接觸。唔好睇少呢一嚿草啊，每一嚿都係過萬蚊嘅。咁佢哋集齊咗，積好晒一嚿嚿，我哋成個意大利都周圍都見到呢啲草嘅卷嘅。咁所以你可以諗到呢度嘅農業係幾犀利，同埋畜牧業幾犀利，但係從來都冇人講過呢度係一個農業嘅發達國家嘅，係嘛？就係我頭先喺葡萄園嗰度咁樣講啦，因為呢度唔係靠科技去做佢哋嘅農業啊咁樣，或者佢哋嘅食材啊咁樣，佢哋係一直都好遵守啲規矩嘅。其實意大利人某程度上佢哋唔係好變嘅。如果你哋去例如米蘭咁嗰啲，你梗係見到好多好新嘅嘢啊咁樣啦嚇。咁但係例如你喺米蘭嘅中心、羅馬嘅中心、佛羅倫斯嘅中心同埋威尼斯嘅中心，你都會見好多咪又係咁，咪同香港咁，咪支付寶即嗰啲咁嘅嘢。咁但係只要你稍為喺呢幾個地方，甚至乎米蘭都係㗎，你行遠少少，其實就係咁樣噶啦。意大利人唔變噶。你問我都覺得某程度上係好事嚟嘅。我哋就係變得太快，而變咗咁多都市病出嚟。咁呢個亦都係我今次過嚟嘅原因。今次可以直頭講係一個食材之旅。我又唔記得瞄電話。今次呢個食材之旅確實我又係體驗咗好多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已經討厭工業生產同埋太科技嘅食物啊嘛。OK， 你可以做預製菜，係咪？可以跟翻而家14/5嗰啲規劃，咁但係預製菜都可以好噶嘛。我哋唔係一定要很活噶嘛，唔係要落科技落去啲食物度噶嘛。即係有好多嘢，呢啲嘢我哋要反思咯。你問我自己好願做預製菜嘅。我有幾樣嘢好遠嘅，係我對共濟嘅期望嚟嘅，就係即係當然照顧到弱勢啦嚇。咁亦都係我可以做學生餐、老人院舍餐、軟餐同埋預製菜呢幾樣嘢，我係好希望做得到嘅。預製菜就係俾市民嘅一個地方，一個行法。因為而家啲餐廳坐位越嚟越緊張。如果有我一套一系列嘅健康食物嘅想法，嗱講真，我之前都有講過，我哋香港人嘅早餐真係好差嘅，係咪啊？咁好啦，啲人咧就開始睇到，屌咁唔使食啊！啲留言好難聽嘅。咁但係個問題，其實例如啊，好簡單，火腿，我哋而家喺茶餐廳食嗰啲一個正方形一片一片搣開嗰啲火腿，其實嗰啲全部都係贗品嚟嘅，你哋知唔知道啊？你哋知唔知道真正嘅火腿係點㗎？真正嘅火腿嗱，佢係贗品，講得贗品就梗係個形態味道有幾分相似㗎啦。但係真正嘅火腿，我拍啲俾大家睇嘅，係佢都係薄片，都係粉紅色，但係唔係嗰啲嚟嘅。跟得我耐嘅助手啊，嗰啲就知道啦。冇人會叫餐腿字啊、腿字啊嗰啲嘢，芝士腿字啊，冇人，我冇助手會叫嗰啲嘢俾我食㗎。我冇食過火腿好多年嘅啦，食完我嫌嗰啲口啲牙好鞋啊，嗰啲咁嘅嘢鹹冇味，我都唔知食嚟做乜。同埋香港有某一啲雜肉，我覺得好難食。我食過好食嘅雜肉，我認同雜肉係好食嘅。但係好啦，我去到香港食嗰啲雜肉，唔好啊！你唔使叫俾我，我唔食啊。都唔知咩質地，佢肉唔係肉，蛋唔係蛋，蛋係佢係蛋，但係佢唔係食物嗰個蛋。火腿一樣，火腿我係討厭嘅食物嚟嘅。但係喺呢度，我見到我妹食，咁我呢個火腿同我哋香港嘅火腿唔同㗎喎。咁好啦，我重新再攞起一次火腿嚟食，我自己食咗有啲感嘆啊！真係點解我哋香港嘅細路要成日俾啲阿媽叫火腿通粉俾佢食，而食緊嗰啲火腿咧？我唔開心。好啦，香港有嗰個沙爹牛肉關注組，其實講到最尾都冇幾多間沙爹牛肉係好食嘅。有嘅餐廳呢幾年好食嘅都執咗。好啦，得翻嗰個紅茶。講真，紅茶嘅沙爹牛肉同佢啱啱開嗰陣時已經唔同咗啦。
即係咪咁難維持咧？定係做起咗個名就唔需要咧？咁樣咁變相我自己嘅心有好多想法啊！例如好似咁講，我個預製菜嘅想法，我特別針對茶餐廳。講真，因為我好希望到我共濟行得上嗰陣時，我有間茶餐廳排晒大隊嘅，好多人會走埋嚟，無論係好味啊、健康啊、方便啊都好，價錢啊都好，佢哋走得嚟我度排隊，排完隊我就可以出去揾其他好似 franchise 嗰啲咁樣。等共濟生產，我入咗啲好嘅食材，我發酵鹽俾你哋，我做魚露俾你哋，我發酵嘢飲俾你哋，我做煉奶出嚟俾你哋，我揾好嘅牛油俾你哋，我喺呢度入咗啲好嘅芝士俾你哋，火腿、煙肉、豬油，我揾阿卓瑩一齊幫手做一啲酸種嘅麵包，我喺呢度入到啲高山嘅靚麵粉，冇更夫嘅麵粉。我哋唔要即溶咖啡，我哋用咖啡豆做嘅咖啡。我要好嘅茶，我唔要淡奶，我要奶。食翻晒啲真嘅嘢。我嘅果醬要有70% 係果。我嘅花生醬唔要發咗毛嘅花生。我逐樣嘢諗落，好難做咩？唔係，我一個人做咩？冇可能。即係你試幻想下，如果有一間咁嘅茶餐廳，我哋就唔需要再食啲令到我哋病嘅早餐。我哋嘅細路就唔容易再有 ADHD， 唔會係2020年到2023年係上咗300%。我哋嘅癌症咧，呢幾年嘅白血病咧，我唔中意，我冇能力改變個世界。好似我頭先喺提子醫院嗰陣時咁講，佛道有緣人，度唔晒天下人。有跟開我嘅觀眾 fans 又好咩都好，我除咗帶領我嘅 A 仔行翻一個小社區之外，我都希望我哋可以融入埋一齊，係咪啊？我哋一齊照顧埋翻晒班 A 仔，之後佢喺共濟生產呢啲預製食物，之後供應俾茶餐廳，大家都係舒舒服服咁樣畢業，唔好病住咁樣畢業。我再講多一次，所有嘢我自己相信都係禍從口入。呢個就係我今次嚟意大利嘅原因。我仲有個零月或者2個月我就會去澳洲，個出發點都係一模一樣。我唔係懶偉大，但係我唔咁樣創造一啲嘢出嚟，我就唔照顧到一定嘅人。我淨係希望咁樣啫，大家理解下啦。冇啦，我講晒噶啦，咁之後就睇我啲呢嘅行程啦，好唔好啊？多謝大家。勁香！我妹夫話咧，佢係全世界最好食嘅菇。咁咧，其實我而家喺度即係做緊一啲想法咧，去做一個雜菇，因為我想優化我嘅本草本鮮味嘅。咁我個本鮮味而家就淨係得菇、冬菇嘅啫。咁但係咧，我想混合菇去做呢件事，咁所以呢個係我其中一個好大嘅選擇。呢個咧，我冇諗過喺街市會買得到，呢個就係蒲公英。所以你話我幾想喺香港種得到啦，人哋已經係入到菜市場入邊，蒲公英對我哋真係寶嚟，天送俾我哋嘅禮物。呢個檔攤全部都係香草嚟嘅，全部都係寶嚟嘅呢度。鼠尾草 rosemary 香到不得了，佢淨係薄荷葉都有幾款，百里香幾款百里香，香葉。哇！呢度好正啊！呢一檔嘢，如果全部可以帶翻香港就好咯。你睇下啲鼠尾草幾大片，同埋香到不得了。嗱，講真，佢嘅香味咧同我種嗰啲係好接近，但係佢再濃啲。但係咧，佢係好大片，品種一模一樣嘅。哇！好香啊個鼠尾草 ，rosemary 又係。哇，香到不得了，成隻手都香晒，好嘢呢度真係。呢啲係街市賣紅酒嘅地方，咁我都問我妹夫啦，
咁佢用金屬桶得嘅咩咁樣？咁點知佢唔係啊？呢啲冇影響㗎咁樣。咁咧，但係咧，你睇到啲價錢咧係平到不得了。但係我妹夫話好好飲嘅呢啲。係咯，紅酒我真係唔識啊！呢啲嘢真係。咁我妹夫成日叫我入啲紅酒翻嚟香港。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，第一我唔識啦，我亦都唔好。咁而且咧，市面上太多紅酒嘅人，咁變相好似周街都做緊紅酒，個個都話翻到紅酒咁樣咧，所以我唔係好知道啊！即係你問我唔介意揾我妹夫試一啲好好嘅、好平嘅翻嚟。咁但係即係要睇下你哋有冇興趣嗰啲咁樣咯。但係我自己就唔識嘅呢一啲。記唔記得咧？我同大家講過咧，我成世人食過最好食嘅西瓜，一就係意大利，第二就係西班牙喺 Ibiza 食嘅。OK， 我唔可以咁樣講，只不過有好多地方我未去過，亦都未去過嗰度食西瓜。但係我食過最好食嘅就係呢兩個地方。咁呢個就係意大利嘅西瓜。嗱，你問我咧，我哋喺香港有一樣嘢我自己覺得好慘嘅，就係而家即係好多人買嗰啲咩84咩嗰啲上嚟俾我食啦，但係入邊基本上係冇核嘅。咁冇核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我哋食生果要食翻啲有核。係咪啊？冇核嗰啲嘢，有啲人好簡單話俾你聽就話基因改造嗰啲咁嘅嘢，其實唔單止基因改造咁簡單嘅事嚟嘅。冇核係點樣啊？嗱，核係愛嚟做咩㗎？傳宗接代㗎嘛。咁好啦，點解佢哋會冇核啊？係咪好似好簡單？例如提子嗰啲，國內都係咁樣做㗎。我諗大家都喺好多唔同嘅片裏邊咧見過咧，有啲人有一個噴水壺係圍住嘅。成抽提子笠個壺上去噴咁樣嘅，咁其實佢噴緊啲咩咧？其實嗰啲就係一啲OK， 我簡單啲解釋啦。其實嗰啲就係避孕藥，佢不停咁上去，日日都喺度浸啲避孕藥上去嗰啲提子嗰度，令到佢冇咗個粒核。我頭先講過啦，核係我嚟傳宗接代㗎嘛，而佢浸咗啲避孕藥，而令到佢冇咗傳宗接代嘅功能，所以冇核。明唔明啊？所以提子啊、西瓜啊、水果啊，全部咧，我哋都要揀啲有核嘅食。而家啲女士點解咁多咁後生咁早已經有子宮肌瘤啊？點解佢哋成日都會 M 痛啊？點解痛得越嚟越犀利啊？其實就係呢啲原因啊，就喺我哋呢啲食物嗰度嚟，明唔明啊？Reggiano。Reggiano， 人哋叫做芝士之王啊！佢咁大個，好似豬肉佬砧板咁大個嘅。佢個外皮嗰度咧好多紋理嘅。另外有一隻 Reggiano 嘅一模一樣樣嘅，佢叫做 Gara， 我記得係 Gara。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。